虔诚地多心，人们为何叫花心？听新闻听出意愤，同事和谐的接吻，还请恩爱我，两个我随时又远又亲，身份得一个从未够分，人纯情才易分心，人无情才算花心，理智得多么肉紧，前面是慈悲众生，还请体谅我。两个我无论再斗再争，思想碎化裂仍被抱紧，全身都认真。咁啊，《双子情歌》呢首歌咧就11年噶啦，已经其实2012年啊。咁啊，其实我近期都已经即系都少听罗力威嘅歌，因为我呢排中意听陈华，即系台湾一个女歌手个新生代女歌手嗰啲歌。咁啊，堂兄妹嗰啲好少听啦，以前成日中意听堂兄妹。咁啊，依家聽啲台灣啊嗰啲歌手，大陸嗰啲歌手。想和你看五月的晚霞，六月的落，在一起许七月的流星，八月温柔，只愿得来的浪漫以及你 ，All about you。想和你看五月的晚霞，六月的落，在一起许七月的流星，八月温柔，只愿得来的浪漫以及你。Oh, about you, oh, 嗯，咁啊，呢条片主题唔系，其实唔系我爱唱歌，系咧呢条片嘅主题就系话说，系啦，大家可以听下陈华《想和你学五月的晚霞》，超好听首歌，咁啊，同埋听陶喆嗰啲歌啦，《R&B 天王》。其实咧，我即系老实讲，对于以前四大天王，台湾。華語樂壇四大天王周杰倫、王力宏、林俊傑同埋陶喆咧，我最中意係陶喆。陶喆嗰種風格咧，我覺得 R&B 嗰啲清新風嗰種情，佢嗰種情感咧，我真係最中意。其實我最中意係陶喆咯。咁啊，係啊，都係要講翻主題先。咁啊，話説嚟緊培新擂台，係啊，單依純仲有一個內地嘅女歌手啦。之前2020年中國好聲音冠軍，呢個真係天籁之聲。其實香港老實講咧，最犀利依家。嘅頂流啦，我覺得實力派嘅新生代高手就係嚴明熙啦。咁大家知道嚴明熙，咁但係嚴明熙老實講，比起單依純啦，都爭兩三皮兩三班啊。即係你知道單依純咧，佢嗰啲係真係天籁之聲，真係好似好輕，佢唔使好用力好乜嘢，但係就已經唱到真係，哇！真係勁，單依純真係犀利。咁啊，所以望咩啊？咩？唉，冇办法，天水围咧夜晚啊都好多呢啲嘅垃圾，社会垃圾。咁啊，冇办法，即系翻咧，咁啊好多呢啲天水围。呢啲社會垃圾好多好多社會垃圾，夜晚晚出嚟唔知道做啲咩不法勾當啊壞事嗰啲，咁啊我就未驚過人一個啊，你夠姜咪嚟咯，即係望一眼咪算，佢仲要係咁，哇好似好乜嘢，即係嗰啲好唔友善嗰啲眼神咧，令人極度反感、極度反感、極度黑人憎，真係講真係呢啲垃圾咧，如果我做咗警察啦。我第一時間一定會拉曬佢哋嚇，真係唔好即係拉曬佢哋，即係唔好喺呢度污染我哋良好嘅呢個健康環境。香即係依家天水圍啲治安或者香港啲治安咧咁差，多得啲垃圾 M K 仔、啲黑社會啊呢啲唔知咩啦，不良嘅人士。哇，可以講翻正題未啊？係咁離題嘅定咧呢條片，真係正題啦，冇錯啊！開頭點解唱《雙子情歌》冇錯？嚟緊2023年培新擂台啊嘛，我多次已經即係揾阿中山、鍾培新，我話喂，不如你到時請阿羅力威出山啦。羅力威前幾年就完全退出咗樂壇啊嘛，退出咗啲娛樂圈，但其實係一個好有實力、好有才華歌手。我11年前同佢一齊喺佢嘅聚會上面合唱嘅《雙子情歌》，成為一時嘅城中熱話啦。咁大家都好中意林馬車城羅力威呢個版本。我喺度諗，喂。阿鍾培新，依家羅力威講真，亦都唔係咩專，即係職業嘅歌手藝人啦。你係咪可以去，即係請佢都唔貴啦。老實講，出價你請阿羅力威出嚟上嚟，同阿劉馬車合唱咗《雙子情歌》，哇！你要即係全場氣氛咪爆曬咯。
哦，真係全部全場歡呼，即係計十一年前、十一年後再次羅流馬車同羅力威合體唱《雙情歌》，呢啲咪兼力咯，阿鐘生。但係你咧又唔好似對啲音樂不感興趣，對呢啲話題性藝術，你其實你識揾我揾阿龍心呢兩個咁樣叫做都算係咁啦。但係我覺得喂，你可以進一步，流馬車一個人才就喺度，你咪用盡我咯。你可以喂。叫我上台唱兩首歌，我又請阿羅力威過嚟，咪第二日你咪上曬新聞咯，單嘢係嘛？咁啊，成個拳賽唔使淨係話嚇，唔使話咁 dry， 淨係打拳，淨係得啲暴力，即係咁鬼死咩咁啊？有啲一文一靜一動，一文一武一動一靜咁樣嘛，去配合去融合啊嘛。音樂有啲音樂，有人唱下歌，咁啊幾好咯。咁啊，但係中山鍾梅新應該唔會聽我講，佢好有自己主見嘅。咁啊，佢最中意都係電競同埋打拳，係啦。你話音樂啊、演藝、電影呢啲，我都叫過佢。喂，不如你開套電影啦，即係投資。我想拍下啲電影啊。你即係我想你翻拍《飛越瘋人院》啊，《監獄風雲》恐懼鬥室以前嗰啲經典啊，《天若有情》啊，《秋天的童話》啊，即係我想佢翻拍呢啲電影，但係佢又即係又墮縮啲，又可能冇乜興趣啊咁樣成咯。你想做電競之父，又想做拳擊之父，不如做埋演藝圈之父、娛樂圈之父，係咪先？電影之父，你掂噶，你有我流馬車張王牌，唔好嘥咗張王牌。希望大家重點啊呢條片啊，希望推，大家不斷瘋狂去揾阿鍾梅新，你 IG DM 佢 Facebook DM 佢會睇噶，佢會睇噶，或者你哋 YouTube 啊，唔知喺啲留言，總之不斷喺嗰啲 po 度留言啊嘛，強烈要求。中山鍾梅新請阿羅力威上嚟同流馬車合唱《雙情歌》，推爆呢件事，咁啊推到阿中山覺得喂，好多人都真係喂想羅力威出山同羅力威合唱流馬車合唱喎，因為我講夢嘅，靠你哋市民民眾群眾嘅力量啊，推到即係鍾梅新會揾羅力威出山，然之後咁啊到時你哋就可以聽到羅力威同流馬車合唱咁啊。阿威，其實我真係好掛住你，好想可以再一次見到你。咁啊，一個非常之可惜，一個非常之超級靚仔、超級犀利，有唱功、有實力，吹拉彈唱樣樣掂，即係一個創作歌手，現場唱歌仲即係 live 仲犀利過碟嘅，真係可惜啊！可惜啊！一個純粹做音樂嘅歌手唔中意出位，你唔中意出位啊嘛？唉，喺香港呢個商業社會，你咪冇乜商業價值，咁咪慢慢咪只能夠。好無奈，好可惜，不過係咁啊！呢、這個就係香港，垃圾香港，香港係冇藝術嘅。其實香港係一個垃圾社會，中意睇人食花生嚇，中意食花生，中意睇我流馬車啊，點樣喺台上俾龍心打死，係啦，打到即係最好血肉橫飛，即係就係想睇呢啲嘢。咁啊，希望大家一齊去。D.M. 鍾培新啦，喺佢 Facebook、I.G. 瘋狂 send 信息俾佢，話鍾培新、鍾生，哇，請羅力威啊，出山啊，同我臨下車合唱啊，同埋你哋有咩嘅最新嘅諗法，爆啲嘅嘢，可以令到12月1號晚嗰場拳賽，即係喂，其實可以爆啲嘅，咁啊，鍾生都會接納你意見。鍾生係一個願意接納人意見，當時當然佢又有好有自己原則，好有自己嘅個人思想風格嘅一個有錢佬，一個。好特別嘅有錢佬啦，我係尊重佢嘅。佢即係有啲人話佢墮縮，佢係墮縮。咁但係墮縮得嚟，咁啊，佢都係即係覺得佢可能覺得有錢都唔係話亂使，佢都係希望能夠用最有限嘅金錢能夠可以喂得到佢想最大佢嘅利益化、效益化咯。咁啊，你可以話佢墮縮，但係其實亦都可以話佢係，唉點講咧？有智慧咯。咁啊，當然啦，我今次參加呢個拳賽就好少嘅拳酬，其實真係只有好少好少，實質同你哋講，可能同佢哋另外嗰三條友啊，我應該都少佢哋十倍都有噶啦，自己知自己事啦。中山當我係個 condom 用完即棄嘅啫，除咗拳賽之外，佢之後邊會騷我啊？係啦，不過唔緊要啦，希望呢次拳賽都能夠去盡力去打，發揮自己最大嘅價值，俾阿鍾培新、鍾山知道，喂，流馬車。真係一匹千里馬，真係可以同我長期合作，真係有得搞㗎喎、哦。咁啊，話唔埋嘅，希望鍾山回心轉意囉，即係可能佢依家呢一刻當我係傻仔。因為一日到黑都話阿鍾山希望你俾多啲機會我，多啲答多啲機會我。咁啊，鍾山都係話
No bullshit, let's go。打咗先讲，做咗先讲，唔好成日讲咁多，打大段字俾我。中山就系咁样呢、這个咁嘅人，所以我觉得都系啱嘅。No bullshit, let's go, yeah。香港人都系啊 ，No bullshit, let's go， 行动咗先，唔好咁多废话。咁啊，系啦，呢条片都差唔多啦。中山系啦，其实我真系有呢个必死嘅决心啊！我身体唔好，咁啊时日无多，我喺擂台上系有呢、這个。随时会写台上的呢个觉悟，咁啊，我的生命就奉献俾你噶啦。其实就可以咁讲话，到时一系我就要打人龙心，我打唔赢咧，就宁愿俾佢打死死喺个台上面。咁啊，人生嘅最后呢一程、呢一段嘅经历、呢、這、一个回忆、呢、這、一个嘅住一站咯。湾仔双人体育馆，2023年星期五，12月1号晚7:30，湾仔双人体育馆咁啊。可能灣仔體育館隨時到時就會變咗做馬車嘅最終的樂章，係啦，最後的演奏曲，最後一舞馬車嘅，到時全場可能即係我嗰度會變咗個喪禮咯。希望大家喂唔使為我太傷心，但每人唔該幫我留翻一，即係為我留翻一兩滴眼淚好唔好啊？咁啊，希望唉，我上到去會唉，可以好好咁樣休息下唞下啦，長期飽受網絡欺凌。饱受呢个社会大众对我嘅攻击，咁啊都攰嘅，咁啊尽力去打佢场拳，亦都希望能够真系最后嘅人生嘅可以做一件好有意义嘅事，除咗喺擂台上绽放自己光芒，同埋可以耶同阿威利合唱多一次《相遇情歌》，咁我就真系死而无憾啦，最后嘅遗愿啦。咁啊，都祝罗力威哥哥同雨乔姐姐，你哋更继续你哋嘅生活愉快、幸福美满、身体健康。其实我近呢几年写咗40多首原创歌，我真系好想有啲歌可以俾你唱，不过可惜你已经唔系歌手啦。咁啊，我唔知道今生人有冇机会可以成为一个职业嘅歌手，有冇唱片公司真系会赏识我，唔介意我嘅负面以前嘅过去新闻啦，真系可以帮我出只碟或者帮我录歌、帮我拍 MV， 可以做到一个。真係一個真正嘅職業歌手可以出道呢，我有好多首歌啊！真係希望香港可能真係冇人會揾我，除咗鍾培生、你鍾山你之外，我喺度諗全個香港除咗你之外，冇人真係會用我，冇人識得點樣用我，點樣運用我呢一個旷世奇才，我呢個鬼才，曬電影界嚟嚟去好似拍電影，又係劉青雲、古天樂，又係嗰班，哎呀，真係你唔厭我都悶啊！是时候俾流马车上位好唔好啊？流马车，香港娱乐大师、超级行为艺术家、表演家，吓、啊、新生代创作歌手，一个业余嘅长跑运动员，哎，有好多个身份嘅。喂，俾个机会我啊，唔该你哋啊，好唔好？喂，俾个机会我，唔该，钟生好唔好？俾个机会我，求下你，钟生。其实我知道我越讲呢句话你就越睇唔起，我觉得成交嘅要人俾，系越讲其实你人咧越讲话，希望你俾机会，俾机会人你就越唔俾机会你，呢个系一个人性嘅心理学，佢就觉得你越要机会就越唔俾你，咁但系咧我又唔中意去玩呢啲嘅人性心理，我就系中意好真诚咁样表达自己内心，系我就系想要个机会，希望你哋俾多啲机会，咁你唔俾咪算咯，唔俾我咪自己创造机会咯，依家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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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我个名叫做流马车，平时最中意食蛋炒番茄，我自细就冇阿妈，亦都冇家姐，但我从来都冇盘皮啊，每日都 keep 住升咧 ，yeah 咩咩咩啊咩咩咩啊咩 ，yeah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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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阳光少年都唔系少年啦，就系中年，阳光中年流马车，每天爱你多一些 ，yeah yeah， 呼呼。多谢推上布，呢条片推上布，唔该大家，希望帮我 ，thank you。